Hello，又嚟到我哋資訊台啦。咁上個星期咧就已經講到教咗大家點樣去餵生肉啊、餵鮮食啊、點樣揀肉啊、揀內臟啦。咁咧就會有啲人會有啲疑問啦。咦，其實狗狗同我哋生活咗都幾百年喎，冇理由仲未被馴化，冇理由唔係雜食性嘅喎。同埋佢哋平時你餵啲菜啊、生果啊、kitty cat 嗰啲，其實佢全部都好多都會食嘅喎。咁啊，其實佢哋食唔食得呢啲蔬菜啊或者碳水化合物嘅咧？咁其實咧，的確嘅，由狗狗由狼進化到去狗嘅時候咧，其實佢哋個身體已經比狼係多咗一個叫做消化澱粉嘅酶嘅。例如佢哋個身體裏面咧，都係 around 可能10% 到嘅消化澱粉嘅酶啦。咁所以咧，你話少少餵食咧係可以嘅。咁所以點解你都會解釋到咧？點解我會你會見到餵 herbs 多過餵蔬菜類咧？因為其實如果我哋餵菜類啊嗰啲，都係想要一啲叫做功能啦，係啦。咁但係你菜你要食好大量，你先可以有嗰個功能喺度嘅。咁但係而 herbs 咧，佢就會比較嗰個功效性會強好多。咁變相其實我哋唔使落好多，可能落同埋最好就係打咗粉啦。咁所以你會見到我成日都係可能落1匙粉、兩茶匙粉咁樣，咁就已經係取代咗呢一 part 㗎。咁你話如果你話平時食開生果啊、藍莓啊嗰啲，俾少少佢食得唔得咧？都得嘅，係啦。咁但係就唔好過量咯。咁但係你見鮮食點解有啲人都會落比較多啲菜咧？咁因為譬如好似南瓜嗰啲咧，都會有多啲嘅膳食纖維啦。咁亦都係幫佢哋嗰個腸道健康啊，或者叫等啲便便容易成型啊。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可能鮮食會落多少少菜嘅原因咯。所以咧，其實狗狗咧都係以肉食性為主嘅。咁而亦都有研究指出啦，其實咧生食係能夠幫助咧我哋嘅狗狗咧個腸道去做一個靚啲嘅微生物菌蟲喺入面嘅。所以咧，如果你話食得太多碳水化合物，會唔會唔係咁好咧？咁我哋下集咧都會再同大家去詳細去再講下。咁今集我哋就嚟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嘅話咧，歡迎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啦。咁另外記得share 呢條片同埋俾多啲 like 我哋啦。好，我哋下集再見，拜拜。